小朋友，歡迎返到嚟積木認字教室。上集呢，我哋學咗個說字，今日就教個累字啦。從前有個農夫喺田入邊耕緊田，突然之間落大雨，仲有好大嘅行雷聲啊！農夫聽到雷聲好驚啊，佢即刻喺塊田度跑走咗。所以雨字下面加個田字，就係行雷個雷字啦。好啦，小朋友，到你哋啦喎，邊一個人喺塊田度啊？農夫。咁突然之間發生咩事啊？係啊，行雷啊！農夫聽到雷聲之後點啊？佢即刻喺塊田度跑走咗。所以呢個係咩字呢？雷字。好叻啊，小朋友！跟住落嚟，我哋一齊嚟睇下雷嘅配置。雷電、雷聲、雷達。記住呢個故事，認字就係咁簡單㗎喇，記得訂閱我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